薩迪卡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咁今日係我嚟到曼谷嘅第19日，依家咧嚟到重新嚟翻濱河夜市度，同翻我兩個朋友去食嘢啦。咁今日你聽到個氣氛好 OK 嘅，實不相瞞，今日出嚟嘅時候咧都棘手啊，因為如果唔係有個女仔咧去幫我哋同人哋講我哋嚟咩地方咧，根本上今日都出唔到嚟。所以而家每一日我嚟到泰國面對嘅問題咧，就係咧出門啊，因為無時無刻都需要用泰文去講呢，咁啲司機都見到我唔係講到泰文嘅時候呢，一嚟就拒絕換我啦，或者係將我收貴啦。咁呢個都係我哋每日面對緊嘅問題。啱啱呢又有個少少尷尬嘅，因為呢人哋見到我哋嘅器材專業啊嘛，我哋又夾住咪呢，跟住人哋就即刻問我哋係咪做 YouTube。咁我哋梗係話係啦，但係當然 Johnny 好誠實嘅，我話俾人哋聽呢，我係一個新手啦。跟住同佢講唔緊要，我哋最緊要 enjoy， 最緊要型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就都叫做變相咧識咗個朋友啦，咁就同大家分享下。所以我哋咧靠你哋將 Johnny 成為一個與眾不同嘅人。我同你走遍每一個地方，都令到其他人係對我哋刮目相看，對我哋嘅頻道係一個好嘅印象。OK， 拜拜。OK，thank you so much。OK。大家聽唔聽到呢首歌啊？呢首歌咧，Johnny有啲感情係點解咧？喺5年前我嚟曼谷嘅時候咧，我聽過呢個嘅主音喺商場度真人表演，咁所以而家我又再聽翻佢咧，少少腦海嘅回憶都翻咗嚟啦，俾你哋聽少少啦。咁不過咧呢個人把聲咧就唔係原唱嚟嘅，我聽得出。如果你問 Johnny 點解咧，Johnny 都叫有少少嘅音樂底子嘅，咁所以我一聽咧就聽得出唔係原唱嚟噶啦。咁我哋嘅嘢食嚟咗啦，雖然咧有少少就真嚇，咁但係 Johnny 嚟到呢度咧係食個氣氛嘅，咁我都俾大家睇睇啦。講過㗎啦，我哋咧食嘅咧係少食多滋味，咁有時食嘅嘢係飽啲，有時食嘅嘢冇咁飽咧，都唔係一個太大嘅問題嚟嘅，因為嚟到呢度咧 ，Johnny 想同大家一齊 enjoy 泰國嘅所有事情。呢首歌嘅副歌位咧我都幾中意啊，可以俾大家聽下，因為其實 Johnny 都追呢個泰國嘅流行曲追得幾貼㗎。咁俾你感受下呢度嘅氣氛啦！我而家將個鏡頭轉去俾大家睇睇。哇！呢個吉他位真係好正，真係啱我口味。跟住仲有2個一齊大家 share 嘅嘢食。已經咧個麵咧食到七七八八啦，最後呢少少嘅畫面一定要同你哋 share， 放心。依家咧我對住個鏡頭食嘢已經係習慣晒㗎啦，反而我唔對住鏡頭食咧，我自己仲唔習慣添。OK， 呢啖屬於你哋嘅。啱啱咧發現咗一個好靚嘅畫面，呢個 pizza 嘅拉花。我希望咧我哋個芝士都可以係一個好突出嘅畫面。我輕手啲拉長佢 ，OK 啦係嘛？但係咧我就放低切出嚟啦，我想斯文少少啊。OK， 可以OK 啦 ，pizza 唔多作太多嘅評論。咁我而家咧帶大家入去聽下先。因為我都唔知佢嗰個咩隊。From Hong Kong. Yeah. I stay outside. Your voice good. Okay.
好啦，咁不知不覺間咧 ，Johnny 都喺度聽咗一輪嘅音樂。隨住佢離開嘅時候咧 ，Johnny 嘅第19日嘅曼谷之旅咧，我哋都結束啦。如果你中意 Johnny 嘅影片，記得訂閱同埋打呢個小鈴鐺。令你下一部影片再見。